即係喺馬來西亞咧好出名咧 IT 嘅大學嚟嘅喎。要好似嗰啲 automation、robotics、自動化、腦電波嘅控制嘢嘅一個儀器啊。你會睇到嗰個圖喺咩國家攻擊咩國家，咩國家攻擊咩國家。我呢啲係其實有幾多個 attack 喺一日裏邊？好難好似。 5,000 US dollars。所以我決定要俾你到呢度噶啦，到尾科你自己諗。小心啲啊你！佢有冇諗住做的士司機喎？落緊山咁樣。專結。俊傑啊！第二年，鋼琴第二年。人生總會跌下過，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早晨啊，大家！我哋今日喺邊度呢？我哋咧就係喺呢一個叫做 APU 嘅大學，因為咧呢一間 APU 咧，其實咧就即係喺馬來西亞咧好出名咧 IT 嘅大學嚟嘅喎。你嗰陣時咧讀書咧都係讀理工大學係咪？係。咁所以咧呢間大學咧同你讀嘅科目咧係有關聯嘅喎。今日有兩位朋友介紹下呢個學校俾我哋嘅，先，你介紹下先得你。你先 Eugene 靚女，靚女嚟嘅。係啦，同埋 Adrian 阿靚仔，我哋今日有靚仔靚女介紹啊！大家好。所以咧今日咧有幸咧就係佢哋兩位咧可以介紹我哋咧遊歷呢個 APU 嘅，所以咧我哋就 Let's go 啦！Eugene 啊，我見到咧呢度有校巴喎。咁即係你哋喺有校巴提供俾啲學生過嚟嘅？係啊，基本上我哋有提供巴士去到嗰個 Bukit Jalil LRT Station， 因為咁有好多學生係搭地鐵㗎嘛，返學，所以咁就呢度係學生等巴士嘅地方。我哋等車呢度等嘅，哦，等巴士喎喺度，係校嗰啲校巴嗰啲款嚟㗎，係。我5至10分鐘已經有車㗎啦。從7點幾早上到9點幾夜晚黑都有。哦，咁就唔使擔心啦，即係因為其實我都知道學生咧好多都係搭 LRT 過嚟嘅，好似我個仔都係啦。咁所以咧一定咧要揾啲近 LRT 嘅屋企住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有校巴就方便好多啦。係。要唔要錢㗎？唔需要嘅。係啦，免費嘅，好嘅。係。APU 學生就免費㗎啦。OK。其實呢啲氣晒除咗呢兩棟未起啫，即係起晒開㗎啦。哦。呢個喺課室啊，課室就喺呢邊，嗰啲設備啊，所有都喺度。即係你有4棟宿舍嘅，係。咁呢度咧就係校舍嚟嘅，係。我連住喎，係咯。喂，咁好方便咯。其實住宿舍翻嚟咁，其實好方便啊，唔需要搭車都得啊嗰啲。唔需要啊。係咯。咁你宿舍貴唔貴㗎？其實？都唔平㗎。其實好方便啊。咁大概幾錢到咧？係咯。宿舍大約係幾多錢啊？宿舍。咁樣如果係雙人嘅話啦，咁係差唔多800幾到1000，每人800幾，係啦，都係合理㗎嘛。合理價錢咯，都合理啊。其他學校都係差唔多咁樣。如果係市區有啲咧係1000幾、1200、1500我都見過。1200、1500。咁我係單人嘅就係差唔多1000幾到1500左右。哦。似一個 reception area 咁咯。明白。所有學生去嚟報到，即係去第一站。就會嚟到呢度先得。Adrian 啊，我想問下 APU 咧全名叫乜嘢？係 Asia Pacific University of Technology and Innovation。哦，咁如果係中文一般我哋會講係亞太科技大學。哦，亞太科技大學，佢有幾多年歷史咧？我哋係成立於1993年，所以至今都有31年啦。哦，31年歷史，喂！但係呢個校舍好新淨喎。係啊，我哋係大概2018年正搬過嚟嘅。哦，新校舍嚟嘅呢邊，唔怪之咁大啦。咁我想問下，因為咧好多人就同我講話 APU 咧係喺馬來西亞咧好出名咧係讀科即係 IT 嘅，好出名讀 IT 嘅。咁嚟到呢度嘅學生係咪都係主要為主呢一科先嚟呢度讀咧？係咁。最主要都係 IT 工程呢方面啦，咁其餘嘅我哋都有其他課程，好似商科、marketing 等等design 嘅課程都有嘅。呢一度咧有幾多個學生咧？呢度大概如果目前嚟講係14000左右啦。14000多喎。係啊，14000。不過佢唔係所有都係本地大學啦，即係一半係國際學生，咁有一半係本地啦。咁國際學生嚟講，我哋都唔係講單一國家，即係有啲大學可能佢偏多即係大陸學生啦。咁呢度咧係幾平均嘅，咁學生都係超過130個國家。咁如果我講 Top 10嘅即係國家嚟講，其實都好平均嘅。
APU 入邊咧有咩 program 咧係可以提供到俾國外嘅學生？因為譬如話好似我香港人咁啦，我就會睇一間學校究竟佢有啲乜嘢program，即係譬如話有 Twins program 啊，或者係其他大學嘅 program 啊。即係除咗我哋我哋講嘅資訊智識，即係 IT 啦，咁我哋都有嗰個 engineering 啦，我哋都有 business 啦、accounting 啦、finance 啦、psychology 啦、design 啦，即係有好多嘅。同埋呢啲全部嘅大專入邊都有好多細專業嘅，差唔多所有本科嘅課程都係同英國大學我哋講嘅 De Montfort University 合作，即係學生嚟講，佢喺度畢業，不過佢可以攞到雙文憑，都有雙文憑嘅，係即係唔需要去到英國，不過喺度就已經可以攞雙文憑，學生都可以轉最尾一年去英國度，即係話嗰啲學生咧，let's say 嚟到馬來西亞。其實我想要馬來西亞 experience， 加埋我仲要有1年嘅 UK experience，可唔可以咧？係可以嘅，係可以嘅，即係2+1咯。我哋都係馬來西亞唯一嘅大學可以攞到即係英國 QAA 嘅認證，全馬得一間啫。就係你哋啦。係啊。哇，犀利喎！係，所以你要講俾我聽喎，因為我哋都唔知係咪真係？學費個 range 係幾多錢？學費嘅 range 係大概3萬出左右一年。一年啦，3萬馬幣就一年嘅學費。一年馬幣係。咁如果讀工程咧？工程都係咁上下，都係咁上下2萬至3萬一年，就讀4年。啱。個計落好似平過我哋之前呢個，平少少係咪咧？係啦，好似係平少少係啦。係平少少，OK。咁啊，大家咧家長咧就會平衡下學費嗰方面。但係呢度環境靚嘅，我想講。係啦。呢度位置其實係咪近話大城堡嗰度啊？先我聽你哋講。係，我哋係屬於係喺 Bukit Jalil，即係好靠近嗰個 stadium， 即係一般嗰啲人離開演唱會。係。頭先我哋經過 Pavilion 嗰個 Bukit Jalil 嗰度。係。譬如話新嘅學生到埗。我嗰度諮詢嘅地方係咪咧？係諮詢嘅地方。度有 staff， 同埋其實我哋都要有學生好似啲 student ambassador 代言咁咯。佢哋都有做 part time， 即係講嚟office 入邊啦，幫忙。係啦，即係因為佢係學生嘛，咁佢都明白到學生嘅心情啊。係啊。真係幾好喎！即係咧可以咧好一睇通晒喎咁樣，同埋咧都幾舒服喎。可能佢嗰個 design 咧嚟講好通風啊。呢一度係屬於咩地方？呢個係我哋 engineering 嘅 lab 嘅一啲設備，好一啲研究室啊，尤其是係讀 mechatronic。mechatronic 最主要好似嗰啲 automation、robotics、自動化，點樣將嗰啲機械啊、machines 啊自動化嘅。佢哋會好似譬如話嗰啲 sensor 要點樣觸動啊。譬如話一時我哋用緊嗰啲robot vacuum， 其實都係屬於 mechatronic engineering 嘅其中一部分。最主要都係好似科技啊、technology 都係我哋最主要嘅嗰個課程嘛。所以我哋都將好多科技融入我哋嘅唔同嘅嗰個courses。譬如話就算係 business， 我哋都會有 digital e-business。因為而家呢個係即係市場需要嘅。係，因為你直情係與時並進係嘛？你連讀 finance 你都唔係話就咁靠讀書㗎啦。我哋 finance 都有一個叫 FinTech、Financial Technology，accounting 都有 accounting technology， 所以希望學生畢業都可以有一個競爭力喺嗰度。點解你哋啲課室全部用玻璃嘅？即係你唔好俾佢瞓覺定咩？咁其實透明度好高喎。點解透明度咧？因為如果你睇翻而家即係當學生畢業啦，即係去到佢嘅領域，咁其實成個環境都好，我哋講 industrialize 㗎嘛。咁樣我哋要俾翻同樣嘅環境俾學生，變咗佢出去畢業嘅時候，佢唔覺得好陌生啊，即係佢出到嚟，即係出嚟做嘢嘅時候係同翻工一樣，即係翻學一樣咯，翻工同翻學一樣嘅環境。係咪腦電波嘅控制嘢嘅一個儀器啊？係。犀利！即係個中風嗰啲 patient 啊，即係佢個手指唔喐得啦，即係話通過佢嘅腦電波加埋呢個儀器啦，即係俾佢 exercise 啦，係啦，所以呢個都係有參賽嘅，所以都係攞獎。work 嘅，不過而家 work 唔 work 唔知啊。不過喺比賽嘅時候，因為我喺霍金嘅時候見過呢個咁嘅類似咁嘅嘢，但係我事實嘅實物我未見過，第一次見啦咁樣。即係有 automated。我見你用 3D printing 編出嚟個意思好似係。係啦，我哋有自己嘅 3D。我哋經過咗好多個 3D printer。APU 咧係用好多科技嘢加埋電腦咧，即係再融入生活咁樣嘅嘢。係啊，所以佢喺馬來西亞咧係一間出名嘅科技大學嚟㗎。
我要 sunny side out 啊，我要 omelette 啦，我要可能點樣炒法啦，所以你有得揀嘅。哎呀，佢連打蛋都識㗎呢個。係啊件事啊，啲廚師失業咧。係嘛？依家好流行嘅 3D printing 以前就覺得咧有一部已經好誇張啦，依家係好多部。成個課室都係。呢度應該已經有7、8部。7、8部。呢度一部分係屬於學生嘅嗰個作品啦，即係要讀工業設計、產品設計，同埋好似啲動畫類嘅都有。佢哋將啲產品個作品就擺咗喺度啦。Furniture design 啦，即係我哋講嘅家私啦。咁之後我哋有 transport design 啦。之後我哋仲有 product design 啦，仲有一個 sustainable design 嘅。所以呢度係一啲係比較唔錯嘅作品，學生嘅作品。我哋去睇睇啊，設計嘅公廁㗎。哦，公廁嚟㗎，哦，係公廁完全用水啦，係啊，好似粒蛋咁啊，係咯，係，咁係完全智能化，同埋就完全係solar power。佢唔一定係畢業嘅嗰個作品嚟嘅，可能佢喺大二年啊，或者甚至乎係大1年啊。總之佢個作品係唔錯嘅話，就有機會俾大家擺上。好似 UFO 咁嘅樣喂。呢個其實係我哋學生參加比賽嘅一個作品啦，攞獎㗎，係嗰個 James Dyson 舉辦嘅。咁呢一個佢基本上係真係你可以點樣將嗰個海水清潔 filter，可以成為可以飲嘅一個水咯。海水變到可以飲用，將海水變成可以飲用水，哇！犀利喎！因為我哋學生基本上讀呢啲產品設計，佢都要了解而家即係社會面對呢啲咩問題，等要點樣去解決。網絡安全中心，我哋變咗呢度係 cyber security 嘅，即係我哋打 hackers 啦，即係反 hackers 啦。哦，真係咩？黑盒啊，即係實際操作㗎呢個係。係。哦。基本上讀cyber security 嘅學生啦，同埋 digital forensic，佢哋其實喺即係佢嘅大2同大3年嘅時候咧，都會要即係要花一啲時間喺呢度嘅。即係佢哋真係學點樣去，如果有啲咩 cyber attack，你哋要點樣去 prevent， 要點去阻止呢件事情發生。喂，呢一科好，呢科好緊要喎，呢個。而家好輕喎。係，但係讀完之後會唔會真係做 hacker 嗰啲咧？佢有幾百種唔同嘅 scenario， 即係講係真係發生過嘅。以前即係用嗰啲 case 嚟做學習咯。可以 capture 好多嗰啲 attacks 啊 ，cyber attacks，所以你會睇到嗰個圖喺咩國家攻擊咩國家，咩國家攻擊咩國家。你睇到嗰個視頻嗰度跑緊嘅就係而家發生緊嘅 attack。哦，係真實嘅，係真實嘅。係啱話講個 data 俾人攞咗啊！好多政府部門咧都 data 俾人攞咗咧，失竊 data， 所以就好嚴重。呢啲係其實有幾多嘅 attack 喺一日裏邊？係啊，其實我哋馬來西亞嘅我哋講嘅 National Bank， 即係我哋中央銀行，即係佢哋啲 staff 都係嚟呢度 training 㗎。哦，我知得啦。好多嗰啲 bank， 因為佢哋冇呢啲設備啊嘛，咁佢哋都係借用我哋地方，係我哋嚟 train 佢哋。AI 嘅 system 去做好多 detection，譬如話今日如果你用咗一啲譬如你今日碌咗個卡30千，咁佢平時你係冇咁樣嘅使費㗎嘛，咁佢就會 detect 到呢個係好奇怪嘅一個 transaction，咁佢就可能 call 你咯。我遲啲再係咁，人類會冇咗工作㗎啦，係咯，會唔會㗎？所以佢成個 AI 其實係一個 process。係。如果你可以做到成個 process 係冇 human interference 嘅，佢可以自己由 A 到 Z 搞掂嘅，咁呢個就係 AI。哦，即係全人工智能咁嘅先嘛。即係佢可以決定，佢可以學習，亦唔需要你擔憂。變咗嚟講，呢個就係有 AI 嘅 element。哇！但係有啲恐怖喎。你第時的士司機要失業㗎啦先嘛？呢啲係。你小心啲啊！你有冇諗住做的士司機㗎？有啲行業都會失業啊。一位好年輕嘅博士教授，係攞到好多獎。喂，可以訪問下佢冇？我問佢。佢啲含頭嘅 title 啊，仲太多咗名，有啲咁嘅人，佢係馬來西亞人，馬來西亞本土人，本地人，咁叻嘅咩 ？IOD 嘅 lab 即係學生咧，佢哋 build 好多嘅 smart 嘅 system，
所以包括我哋標嗰啲無人機啊，無人機我哋喺度都係研發好多嘅。研發嘅，係佢喺度做緊咩咧？嗰個狗，個狗啊，個狗，即係個 robot 機械我知啦，我見到呢隻嘢啊，佢自己識行，自己識唔跌嗰隻係咪？係。災難嘅，譬如話咁你人入唔到去啊嘛，咁你要點樣透過無人機啊或者啲 robot 入去探下嗰個狀況係點樣嘅？就是因为它算是我的职业一个需求了，就是当你不能只是毕业过后就安稳于那个现状嘛，你必须时时精进你自己。所以就是我有去申请，像比如说专业工程师执照，我还有那个欧美的那个特约工程师执照，我还有那个专业技师，那个是 Malaysia 的 MBOT Professional Technologist， 就是这些诸如此类的。对，很多学生也跟你学的。学生我其实也是希望这个是可以成为一个像学生，当学生知道哦，你有这样多的头衔，可以是他们的一个 motivation。因为很多学生他们的问题就是他们可能毕业过后不太知道要朝什么方向前进。对。其实最基本就是比如说你去工作，你去 industry， 或者你去继续升学，两个是非常不一样的方向。所以就是我是通过我的经验跟学生分享啦，就是希望他们可以学到一些东西啦。在这里10年了。对，慢慢来。从前只有一个博士嘛，然后过后就慢慢考取那些证照，都是这10年间就慢慢考到一个一个考到的咯。对，你可以看后面的这一整个奖牌的那个 Wall of Fame，因为这些东西才是他们可以 showcase 他们的能力的一个地方。因为你上课学的东西有限嘛，而且你考试有很多学生他很会考试，但是你叫他动手做，他不一定做得出来。所以这些就是非常好，所以我们要准备这个 platform， 这个机会给他们咯。你是马来西亚人？我是马来西亚人，对。哇，你真的很年轻。很厲害。謝謝。成個無人機都自己做出嚟。係啊，自己砌㗎，即係唔係買翻嚟㗎。係啊。咁樣逐件砌上去，螺絲開始啊。係啊。係好吃香嘅行業嚟嘅，所以阿細佬應該考慮下呢一行啦。佢放棄攝影師嗰啲諗法。邊樣嗰啲啦？哦，放棄。你睇咗咁耐，你唔覺得好有趣咩？定係呢啲其實好分年咩？好難好似。好難。你逐少由一步一步開始就唔難嘅啦。係啊。鏡天好大。鏡天好大，係咪吸引到你？大反應就係鏡天好大。呢個係鏡天係咪？係，一陣間我哋會去嘅鏡天。我個仔最關心呢件事。應該有你好多中意食嘅嘢。再食就好似有面咁高㗎啦。呢個係咩地方咧？呢個係library 圖書館嚟嘅。圖書館。咁一般上人哋諗到圖書館一定係好成㗎啦，好悶啊，冇過嚟啊，所以我哋就會將佢變成比較 relax 啦。咁你可以過嚟休息又好，做下啲功課又好。佢 offer 嘅嗰個工作啊，係過萬嘅。哦，過萬嘅工作。過萬蚊嗱，你講？唔係過萬嘅 vacancy 哦，所以差唔多5000幾係internships， 仲有係差唔多超過5000係我哋講嘅 full time positions。咁你咁講，其實咪即係揾即係要需要工作嘅人多過學生㗎喎？咁講。係啊，而家係啊，尤其是喺科技一方面啊，IT 一方面啊。係根本我哋都唔夠嚟供應啊！所以我咪話好吃香咯，即係呢一個佢喺科技方面，即係IT 方面啊，咁佢梗係想要呢一類型嘅學生，所以佢咪嚟 DPU 嗰度揾學生咯。到呢度可以快人一步嘅先嘛。係啊，即係一畢業就已經有工作。所以我決定咗俾你到呢度㗎啦，到咩科你自己諗。歡迎加入。有一個課程係 multimedia 啦，咁都有包括嗰個 AR、VR 嗰啲畫面，你點樣去設計？細佬入去嚟。Quite rare to find in Malaysia. I see. So the first is like this. Maybe Kendra, can you do the casting? So this is called the Microsoft HoloLens 2. So this is a specialized mixed reality device. So of course, XR. This XR Studio, meaning XR means AR, VR, and MR. So this device alone is like $5,000. So to import it into Malaysia is around 30,000 plus because of all this custom tax and all. So of course universities are going to find it very rare to find this specialized device.
So apart from that, what we have ready now, while she's preparing to get it operating. See? Okay. Okay. Well, and when he cycle uphill, that back wheel machine is going to cause a resistance on the back tire, as though he's climbing uphill, even though he's just in VR. So of course the view is the real view. It's not like a cartoon world or something. 好緊張啊！ You can see right? Yeah. Yeah. 你而家睇邊啊？佢好似落緊山咁樣。落緊山啊？點解你仲要踩嘅落山嘅？哦，唔使踩咯。山好多山。你呢個畫面喺度。哇咩啊？話咩啊？哦，佢睇到呢個嘅，哦呢個畫面就係佢睇到嗰個嚟嘅。佢睇到嘅嘢就係佢睇到自己表現啊、速度啊、行咗幾耐啊，咩都睇到喎自己。係。好似真係喐緊咁。因為佢下邊下邊嗰塊板咧，其實佢因應嗰個環境咧，個畫面咧會喐啊，同埋俾個阻力啊嗰啲嘢㗎。所以真係好似踩緊單車咁喎。係啊，野外嘅單車，好真啊！好真好真。好真啊！真啊，係咯，同埋嚇佢啲風景嗰啲都好想下，其實。哦，即係好真實嘅感覺，唔係唔似話卡通片嗰啲係嘛？唔係卡通片，完全唔係咯。係啊。細佬，你終於揾到你個科目啦！做 computer games 嘅。呢個電腦遊戲開發部啊！睇到呢啲所有嘅電腦，你睇到係 Alienware 嘅，所以你除咗即係做 game，你仲可以打 game，打幾耐？呢個攞正牌打 game 先嘛。下次我再唔會話你讀書嗰時打機嘅啦。我哋參觀下佢哋嘅演講廳。係啊，因為咧佢畢業典禮咧都係喺呢度舉行㗎。哇！最大嘅演講廳就喺呢度啦。好似嗰啲演唱會嗰啲咁。係啊。唱翻首歌。哇！着咗個細佬唔好驚。Welcome to APU。真係想同你哋同埋演講啊。演講，因為有時有啲班係比較會人數嘅學生會比較多啦，咁就會喺好似類似咁樣嘅講堂嚟上課啦。呢個係其中一個不過係最大嘅目前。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你哋有科學都有心理學讀嘅咩？係咯，科技都有心理學啊 ，cyber psychology。咁佢讀咩嘅咧？即係都係即係運用運用啲科技係幫助啲心理上有問題嘅人，好治癒喎入嚟呢度，嗰啲感覺，佢有香薰嘅先嘛？心理學嘛，係啊，啲係即係 crack 你個 eye 咯，即是話如果你嘅眼或者你嘅眼珠係不停啲 autism 係咪？即係好似譬如話，如果呢細路哥佢出世係有啲自閉症，咁我哋要點樣去確定？咁可能 eye tracker 都係其中一個睇佢嘅眼係可唔可以 focus。咁另外其實呢啲嘢咧都可以用喺 marketing 㗎。譬如話咁有時你睇一啲廣告，你嘅眼神係睇咩先？咁呢個都係可以攞嚟做research 啦，做分析過後咁都會幫助個公司啦。佢可以睇到，如果個男人睇住一個女人，佢睇咩部位先？好危險喎！呢個嘅裝置，思維同埋佢嘅嗰個行為啦嘛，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佢夾雜埋科技儀器一齊做呢樣嘢。咁科技其中頭先 Adrian 講到嘅 cyber psychology 就係咁，而家其實科技都會影響人嘅思想同埋思維嘅。咁我哋都要了解，要點樣去針對呢一樣嘢，去即係落對症下藥噶嘛。譬如話我哋聽到啲 cyber bully， 點解有啲人會咁樣做？喺網上即係網上欺凌。欺凌啊，係，我哋都被好多欺凌。所以呢樣嘢係咪因為而家嘅環境啦造成啦，或者科技造成啦？咁佢哋都要針對呢樣嘢去了解咯。先你咪話，科技點樣咧融入呢一個心理學咧，就係咁解。有 counselor 係有 license 嘅，有牌嘅。咁呢度睇到咁嘅房，今日係有人用緊啦 in session。所以如果學生需要啲咩即係輔導啊，咁都可以 make a point。你哋做埋心理輔導添嘅。呢度幾間房都有人用緊。而家都係做輔導。係啊，群埋一齊講嗰種啊，好似人哋啲戒毒嗰啲咁啊先嘛，係咪嗰啲啊？戒毒通常係即係坐埋一齊，跟住自己講自己嘅故事出嚟㗎嘛。係啦。呢間係屬於 discussion room。其實你睇到呢一個鏡，即係隔離房係可以睇過你呢度㗎。
即係 one way mirror。哦。咁即係如果佢擠一啲人喺度做啲活動，咁隔離房就會 observe 翻。就睇翻佢哋有咩行為表現咁樣。就係好似喺嗰啲學 TVB 嗰啲應人係咪啊？係咯，好似警匪人。係啦，應人。見到啊！其實咧，佢嘅呢個環境咧，一定要跳到最暗嗰度嗰邊要光好夠光。我見到嗱，依家咪見到我手喺隔離咯。但係佢見唔到我嘅喎。喺度揈手揈腳。係咯。其實見唔到嘅。佢見唔到。佢見唔到嘅應該係嘛？真係㗎。應該見唔到。加難見到嘅。我覺得我哋屋企都要裝呢啲鏡喺佢間房嗰度。我哋望佢嘅時候，因為有啲緊張。好唔自在啊！呢啲都係啲心理學嚟嘅。我見你裝我哋啊！你見到佢咩？你見到我哋咩？個鏡頭。哦，因為有燈哦。但係個西餐都唔錯喂，戴高帽嗰啲廚師喂。有意大利粉、空心所以佢哋有spaghetti 啊、mac and cheese 啊。個價錢都幾合理 ，OK 嘅喎，其實。係啊，好似好食，好似好食啊！好食喎。好食過我自己學校嗰啲。呢個係大學嚟㗎，大佬。幾大塊雞扒？有雞髀喎，細佬。我哋前面呢一個就係嗰4棟嘅宿舍。係啦，4棟宿舍。係。之後包括有一個好似一個 mini market 咁啦，即係好似71咁樣啦。係啦。幾多點鐘之前要翻嚟啊？咁樣。係冇限制嘅。冇限制嘅。冇限制㗎呢個。冇限制。我見過有啲人唔得㗎喎，有啲我要幾點鐘要翻去㗎喎，我呢個冇限制因為嘅。都算係成年，真係大個啦，所以學生都有自己嘅，即係去控制佢自己嘅時間。買啲日常用品嘅嘢。係啦。譬如話有時你見到啲蒜頭啊，都會有。佢未完全整好啊，因為呢度仲要整到嚟呢度。即係有個有蓋咁樣啦。之後呢度仲有游水池咧，都未整好。係喎，全部都喺度 upgrade 緊啊！全部 upgrade 緊。其實個泳池都係嗰個宿舍之間其中一個設施啊。係啱。gym room 啦。係啊，冇另外收費嘅。兩棟啦，起咗100個million先嘛。不過未包括入邊嘅裝，淨係起啦。齋樓啫。即係佢800至1000蚊都唔算貴嘅，你知嘛？係啊，唔算貴，真係唔算貴喎。係咯。係啊，因為你喺市區嘅時候，其實係千幾蚊。同埋你翻學就咁行2步路就係學校咯喎。有2間房，所以1間房係有2個學生住。喂，唔係喎，好大喎。所以呢個係佢哋4個學生可以用嘅地方。即係包括佢哋嘅食飯啊、沖涼啊、上廁所啊。即呢個就共用嘅設施嚟嘅，係4個人共用嘅。學生一齊。係啦，呢個就係 pantry 咁嘅地方啦，係啦，一個細細嘅 pantry 啦地方。呢個就係 toilet 個沙都幾靚喎。所以佢唔算好大。咁邊個負責洗廁所咧？喂，一個星期有2擺，即係 cleaner 打掃。識得問。唔係，即係呢個好緊要啦。好舒服喎，其實有啲似酒店 feel 喎。係咩？佢同我頭先諗嗰種好似硬邦邦嗰種唔同，佢有啲酒店 feel，因為鋪地氈又成咧，感覺舒服我都 OK 喎。係啊。之後各自嘅風扇啦，有2塊。你真係讀書嚟講，你覺得咁樣嘅空間夠唔夠？好，肯定夠。仲要做咩？嗰啲學生兩個一齊，即係唔夾，佢咁嘅要求轉房咁啊！你好似監獄嗰啲咁。梗有啦，梗有㗎。一個瞓覺，一個唔瞓覺。係咯，實有呢種情況喎，真係會有喎。咁點算咧？點處理咧？咁樣呢啲打飽佢。講笑。咁樣我哋睇點樣調啊？睇點樣調得到。呢個係單人房啦，整好啊。哦，呢個單人房又好大下喎。呢個真係好似酒店房。呢個酒店房嚟先，我哋係咯，酒店房嚟喎。係咯，有個衣櫃，有冷氣，有風扇。係。其實我覺得幾爽喎，住呢啲。原來呢個大窗，我哋喺出邊咧望入嚟個大窗，原來就係呢個窗嚟嘅。呢度就有書台，同埋佢個書台係對住個風景位嘅。即係個 share 嘅廚房。係 share 廚房。即係佢都可以喺度煮嘢食。係煮嘢食。即係喺入邊係煮唔到㗎，因為佢冇呢個電腦啊。電腦、微波爐、雪櫃。佢有晒基本設施嘅先嘛。係咯。係。但係個設施好靚啦，講真。係啊，好靚。好齊全。幾好啊咁樣。宿舍。我成日覺得好似好混亂啊，住宿舍嗰啲咧。同埋都會覺得，咦，宿舍會唔會好舊啊？咦，唔係喎，好新淨喎。因為佢哋新起嘛。你訪問下呢位靚仔。你好，你叫咩名啊？俊傑。俊傑啊，係。
你讀幾年班啊？今年係最後一年，今年最後一年啊？我3年，今年係第四。你讀咩科啊？讀 data science。點解你會揀 APU 咧？其實 APU 嘅電腦系統比較好啲IT school 啊。IT 其實喺 APU 嚟講係咪喺馬來西亞比較最出名或者咩嘅咧？做其實係算出名啊。做 IT 啦，IT actually 畢咗都蠻唔錯嘅，幾多公司都會玩 APU computer science 睇你自己咯，你自己要玩，然後你成績要好啲啊。笑緊你喎！你問呢個女仔先，笑咗呢個。你讀咩嘅？差唔多。NG 啊。你是在第4年還是第3年啊？我是第2年，剛進第2年。cyber security。cyber security。這是什麼來的？安全。安全。網絡安全。頭先我哋睇咗。佢話講有啲點樣黑客啊，係咪？點樣去聽？呢個好啊，呢個呢一科好啊，呢一科讀完出嚟好容易揾到工作。所以才進嘅。一定要知道點樣 hack 你先可以去防備啊嘛。對，學者。係咪好容易啊 hack 得到入去㗎？不容易。不容易㗎？不容易。Hello。做乜翻轉頭嘅先嘛你？我梗係要 sell 下自己 channel 嘛，叫你 subscribe 嘛，叫你全部幫我 subscribe。叫曬啲同學 subscribe 咗。咩名啊？Mango。呢個係 mac and cheese 同埋一個雞扒。呢個學校生好似唔錯真係。好似好唔錯。係好正。媽咪揀咗呢個俾我。點解呢個味道如何就咯？都唔錯其實，好似我嗰個芝士，我買咗炸得好似嗰啲 KFC 咁樣真係。嚟呢度最開心就食嘢嗰時咯你。個樣。讀書氹你唔到你開心啦，係食嘢咯。你哋點樣稱呼啊？我叫 Audrey， 係。我叫宇翔。哦，你哋係呢度嘅學生啊？係啦。哦，但係你哋我見到你喺度做嘢嘅喎。幫住家長、學生。係。即係學生家長有啲咩問題就可以嚟問下你哋。係啦。係啦，其實咧呢一個有一個好處就係因為你哋都係學生嘛，你會知道咧學生嘅心情係嘛？咁即係譬如話學生會將來會見到嘅問題咧，佢都會知嘅，係啦。冇俾錢咯，冇俾錢啊！season lock 貴咗起嘅 account 咯，係就用唔到啦，用唔到啦。哦，揾唔到資料咯，我揾唔到資料。讀 AI 嘅 AI 㗎啦，我讀 AI 啊！AI 即係讀咩？其實 AI 即係讀咩咧？咁問㗎 AI 有冇人讀咧？原來有呢一科喎，咁究竟點樣讀嘅咧？讀啲乜嘢嘅咧？咁 AI 咁聰明做咩？讀呢個叻過你啦。係model 分析數據，分析數據，或者是照片去處理那些照片，就是說你將去實際抓取那些照片裡面的東西。係。對，估計咧 AI 幾耐會取代到人類咧？其實還是會有它，畢竟還是由我們去維護它，所以其實它頂多是可以協助人類，而不會去取代人類。哦，真的嗎？真啊！你話講咧玩一個 game 啊，好似好容易啊，你知背後係幾辛苦要讀㗎，係啊，都要讀書喎。頭先我問到佢咧，啱啱上山機嘅，係啦，原來佢已經得到華為嘅 offer，係啦，因為佢做咗即係做 intern 嘛，跟住佢話如果到時畢業，因為讀多1年啦畢業，如果到時咧就可以翻華為度做啦。跟住我即刻第二個問題，華為嘅人工高唔高㗎？唔係，其實係咯，你屬於入到去會係咩？首先咩 position 咧入到去做 IT 其實它的 fresh grade 其實全部人應該都差不多一樣的，而基本上你 fresh grade 你進去都會有4000，我知道就已經有4500到4800。哇，都好好算高人工咯喎！如果你以一個 fresh grade 嚟講，fresh grade 係高嘅，係咯，算高。咁再晉升上去係做咩嘅呢？又上去係？係咯。它裡面有 level 啦，但是你自己這個是過後你繼續，可能他們裡面有自己的規則，這樣子去上自己的 level 咯。咁你覺得呢個如果唔滿意嘅話，你 target 係揾到啲乜嘢咧？即係10,000、100,000定係咩嘅？係唔滿意，係華為嘛，中國公司相對來講可能會你加班會比較多啊。你諗呢個嘢，阿馬雲而家都冇搞呢啲啦，你唔使驚喎。點解你冇諗過新加坡工作咩？有的，其實我也會 try to apply 因為其實那邊很多AI 跟 machine learning 的工作，對，因為那邊現在
很多高楼嘛，然后其实我表哥他们也是新加坡人所以他也是有讲说那边的 demand 现在比较多都是 machine learning AI 这样，所以其实過後也是會 try to apply 裏面競爭就很大競爭大啦，競爭大啦，新加坡都係。你後面呢位同學，我想問下你搞 game 咧，有啲咧，我有個朋友都係搞 game 㗎，嗰個仔啊，讀喺台灣讀嘅，喺台灣讀，跟住佢最尾去咗日本嗰度做啊，係咪其實做 game 都係日本比較好啲嘅咧？會睇，而家有中國、美國、英國同埋日本咯。日本啊。所以呢幾個國家都可以選擇。但係點解我聽你咁講都冇馬來西亞嘅？唔識啊！冇啲嘛？佢有冇啲公司係專做呢啲 game 嘅 development 有冇㗎？有，但係有嘅，少。好少啊！而且都是好難，而且都是小公司，好難有。你可以去其他國家。唔係你創業咪得，你做第一個嘛，你做第一個老闆咪得啦，係啦，去睇咯。馬來西亞嘅創業機會好多。係啦，係啦。好啦，唔該曬兩位 ，thank you。喺 Penang 有冇大？我想知 Penang 有冇大學過？有。其實很多比如像 INTI TIMD，其實那邊其實很多大學而且我是覺得說。講出來看看吧，畢竟檳城其實大多數也就是那地區這些走過，而且加上講說出來看，不一樣的城市，想看有什麼差別因為我覺得說檳城太舒服所以其實很多檳城人其實也不會，那邊習慣了後其實也不會到再出來了的，所以我覺得說頂多在這裡真的不行，頂多再回家吧，自己一個家，對，所以我覺得那邊是太舒服所以我覺得說可能，而且那邊其實專門 ID 的學校，比如像還是 KL 比較多啦。對。但係咧，我見到 Penang 嗰度咧有好多工廠嗰啲喎，電子廠嗰啲嘅喎。係電子廠都好多。對，所以基本上如果說你在 Penang，如果你要做 ID，很多最快最好都是進這種工廠因為他們公司的廠都在那邊嘛，所以基本上都會，我知道朋友跟他們家長其實都做這種類型都是進工廠做。兩個一起嚟，即係同女朋友一齊過嚟㗎啦。OK， 真係唔該曬兩個同學幫我哋做訪問啊！唔該曬。我想問下啦 ，Regina， 如果真係譬如話好似我仔咁樣啦，佢考 IGCSE 嘅，咁佢要咩成績先可以入到嚟 APU 咧？咁最主要係睇，如果入 Pre-U 嘅話，最少要5個 credit 嘅話係 A、B、C 都係計 credit 嘅。係，即係5個 C 以上就可以入到 APU 啦，就係讀 PU 嘅。喺度讀 PU 1年，跟住就再加3年或者4年嘅大學。啱。咁如果 PU 係咩成績先可以入到大學咧？只要 pass 嗰個 Pre-U 就得㗎啦。pass PU 就可以啦。咁如果譬如話有啲人喺外國嘅，咁佢如果係用 A level 成績嚟到APU， 咁 A level 你會點樣計咩成績咧 ？A level 嚟講，我哋就睇兩個 passes 咯，即係 principal passes 咯，即係 A 到 D， 即係 E 同 F 係點樣？即係最少兩個 D， 不過都要睇翻佢嘅 IGCSE 嘅，所以都要睇翻佢嘅數學，佢嘅數學都要credit 咯，即係就係 C 咁啊係，因為頭先個同學生都講啦，數學一定要好，你先可以讀到，繼續喺呢個科技大學度讀上去咯。其實我想問下咧，讀完 degree 你哋都仲有再上喎，譬如研究咩博士master 係咪你都有呢啲課程嘅咧？都有即係之後我哋都有好多唔一樣種類嘅 master，或者之後你要更上讀翻博士學位都係有嘅。咁如果好似我喺呢度讀完 degree， 我想最後一年 master， 我過英國讀你個聯營學校啦，咁都係可以㗎，都可以㗎，即是話唔一定係我哋嘅合作嘅學校嘅，即是話所有嘅Australia、UK even US 都係可以承認嘅，都係可以改。都可以再讀嘅。我哋都有好多學生，甚至乎馬來西亞或者係外國嘅學生，都係去之後繼續讀Master、PhD 喺其他國家都冇問題。好啦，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Adrian 同阿 Regina 咧介紹咗咧 APU 俾我哋認識。各位家長咧應該咧對 APU 咧有一定程度深入了解㗎啦喎。好啦，唔該曬兩位啊，多謝曬，唔該曬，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